星仔，今日我哋嘅訓練呢係同情緒有關嘅。開始之前，我哋一齊重溫下個別訓練有啲咩要求先。就係呢個全身喺齊度啦。好啦，你而家都做得到啊！等我加返分俾你先。如果你收集到10粒星星呢，就可以揀一張貼紙；收集到20粒就有2張；攞夠6張貼紙呢，會有啲咩獎勵啊？可能會有飛機模型啊！啱啦，我哋就睇下今日你有幾多粒星星啊！嗱，我哋一齊睇下今日嘅流程先。但係我都想玩遊戲喎。嗱咁啦，如果我哋可以完成今日嘅目標，咁最後我哋都會有個遊戲時間啦。嗱，我加返個小遊戲。而家我哋重溫一下個情景解讀故事先啦。星仔，你隻眼睛好似走咗佬喎，請你望返個故仔啊。係啊，我好欣賞你咧喺讀嘅時候咧都有做到全身喺齊度啊。而家咧我哋就讀完故仔啦。麻煩你幫我剔一剔。咁嚟緊我哋做啲乜嘢啊？情緒5級表。啱啦！我哋之前認識咗一啲嘅情緒，亦都明白唔同嘅事情咧會為我哋帶嚟身體反應、情緒、想法同埋感受。我哋可以喺發生事情嘅時候咧，察覺到自己嘅反應，幫助自己冷靜，避免引發更大嘅情緒。咁知道上星期咧，你因為冇帶書，發脾氣推枱。前日上桌遊小組，亦都差啲發咗脾氣。不如我哋一齊睇下，有嬲嘅情緒嘅時候，身體有咩信號，同埋可以做啲咩嚟幫自己啊？嗰兩件事其實都唔算好嬲啫。我哋都睇下唔同情緒憤怒之下，你嘅狀況係點先啦。好啦好啦。嗱，喺1分平靜嘅時候，你有發現自己有啲咩身體反應啊？即係要點啊？唔係好諗到喎，咪又係咁樣。我呢度咧有一啲例子，下面啲圖畫，你睇下揀唔揀到個啱啊？哦，呢啲啊，手腳都好放鬆嘅。係啦，你咧就記翻我哋學習過嘅內容噶啦。咁我哋繼續啦。嗱，當你喺5分超級嬲嘅時候，你嘅身體又有啲咩反應啊？好頭痛啊嗰陣時。好啦，我哋完成咗身體反應嘅部分咯。接住落嚟咧，我哋可以諗下每一個指數底下，我哋可以做啲咩幫助自己保持情緒穩定。嗱，1分平靜嘅時候啊，你覺得可以做啲咩繼續保持冷靜啊？欣賞自己。咁5分呢？超級嬲嘅時候呢，我哋又可以做啲乜嘢冷靜啊？唔好令到情緒再爆發落去啊！呢度好似冇喎。咁樣啦，我幫你寫落去啊！超級嬲嗰陣，我一定會去冇人嘅地方大嗌啊！去冇人嘅地方大叫，係咪真係咁啊？好啦，我哋完成咗關於憤怒嘅情緒指數表啦。而家呢，我哋都知道可以點樣幫你平復情緒。稍後呢，我都會同班主任、老師等等分享嘅。希望有需要嘅時候呢，喺課堂上面都可以提醒到你。今日你真係好專心啊，好欣賞你頭先喺成個過程都全身喺齊度。所以呢，我會一次就俾3粒星你啊！
呢個任務咧都完成咗啦，你幫我剔一剔啊。下一步我哋做咩啊？